年容易又中秋啦！喺呢個花好月圓嘅日子，相信有好多朋友都會同屋企人過下節。咁但係佳節過後，剩咗好多月餅，點算好？有環保團體曾經做過統計，香港家庭平均每年大約會食剩1.2個月餅。聽起嚟好似唔算好多，但係原來夾夾埋埋，每年就浪費咗差唔多320萬個月餅啦。雖然而家有廚餘回收計劃，可以將佢哋轉化為有用資源，減少對堆填區造成嘅壓力。咁但係每年棄置咁多月餅，真係要好好諗下辦法先。想問下你今年買咗幾多月餅啊？我今年我自己冇買，人哋送收咗我3盒。盡量唔好買月餅嘅啦，係啊，我都知道係唔健康啊嘛，我哋唔適合食咁多啊嘛。咁仔女送咗咁多月餅俾你啊，會唔會食得晒咧？我都唔食嘅，送俾人嘅。我都係送俾人實 Q 嗰啲咧，係啦，同埋有啲隔離嗰啲公公婆婆嗰啲咁樣咯。我收到咧，我都送晒俾啲即係有啲家庭嚇。如果攞月餅去做一啲甜品，你又願唔願意食咧？做甜品啊唔同嘅，因為佢本身係甜㗎嘛。整湯圓或者整蓮蓉包啊嘛。Angela 知道你哋咧都有一個叫做月餅回收計劃啊，其實當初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嘅？中秋節本身咧係一個大團圓啦，好溫馨、好好嘅一個節日啦，好開心啦。但係與此同時咧，過咗節之後就會有好多食物嘅浪費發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好想提倡就係，咦，我哋可唔可以喺呢個節日有一啲惜食嘅行動咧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不如我哋有一個月餅回收，等呢一啲好似會將近會被浪費嘅食物，可以轉贈去社區唔同嘅人士手上邊咯。咁今年嘅計劃又係點樣㗎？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我哋好想邀請一啲即係企業啦，甚至係一啲單位咧機構去參與我哋咧簽署一個惜食約章，可以承諾喺中秋節減少送禮呢樣嘢，甚至係用一啲環保少少嘅方法係送上祝福，例如send e-card 啊等等啦咁樣。第二樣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月餅回收，就係成個社區、成個香港全港區咧，我哋咧會設立咗300幾個點，市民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咧喺屋企附近或者樓下咧已經可以捐贈月餅。咁第三咧，加設咗一個叫中秋嘅加送行動咁樣啦。咁咧就呼籲一啲企業嘅員工捐贈呢一啲健康有營養嘅食物俾我哋。咁其實我哋今年咧都收集咗咧900幾 kg 嘅食物，差唔多1噸嘅食物。咁樣我哋去分發俾市民。而最後咧唔少得嘅咧就係市民一齊去參與，我哋咧設立咗一個叫做食得有人嘅義工週啦。咁喺呢一個禮拜裏邊咧，邀請咗好多唔同嘅義工咧嚟我哋中心呢一度，除咗係處理我哋回收翻嚟食物之外咧，佢哋就將呢啲食物轉化為愛心湯，送俾咧唔同嘅即係市民一齊咧係過一個咧好溫暖嘅節日。咁喺今年回收月餅嘅情況又係點樣？收咗幾多月餅翻嚟咧？今年咧截至10月1號咧，我哋大概收咗5000幾個月餅嘅，咁我哋就分發咗俾差唔多40間嘅即係機構，一齊去將呢一份祝福咧送俾即係基層市民啦。為咗避免浪費，過去有唔少網民都發揮小宇宙，分享創意月餅食譜，但係好多都係暗黑料理嚟㗎，例如番茄炒月餅、雞蛋炒月餅、油炸月餅、月餅窩夫等等。唔想以身試服，等我問下專家意見先。Angela，我想問下就係，如果中秋節過後真係有好多食剩嘅月餅啊，可以點樣處理咧？因為嗰個月餅個都本身好甜啊，咁啊就可以做湯圓嘅餡啦。咁最緊要係壓爛咗佢。咁咧因為本身咁甜啊嘛，咁我就會加啲燕麥糠。咁煮咗個燕麥糠會有麥皮啊，溝埋一齊咧就溝淡就冇咁甜。40 gram 嘅燕麥糠，跟住煮水煮到可能落啱啱浸過嗰啲燕麥糠就得啦。跟住慢慢要快煮，咁啊再等涼咧，佢就會結身㗎啦。咁除咗係湯圓之外，仲有冇其他食譜咧？咁我哋而家咪好嗰啲乳酪飲品嘅，咁我哋可以乳酪溝啲綠茶粉啦，或者係加生果打爛咗，跟住將呢個月餅咧溝埋一粒粒擺裏面食，咁啊當一個甜甜地。最緊要你買嗰啲乳酪咧冇糖。一個大嘅月餅咧，其實咧都有800卡路里㗎，都有成12茶羹嘅糖啦，同埋油咧都有成4至6茶羹嘅油㗎，咁都頗多。咁所以一個人咧最多都係食1/4個嘅，咁啊最理想咧就食1/8個啦。咁有冇啲乜嘢健康嘅小貼士俾大家？
盡量咧同人分享。因為一個咁大嘅月餅咧，一家人食就最開心啦。咁又食少啲啦嘛。咁仲有咧，有啲人話覺得飲茶可以冇咁膩喎，可以消脂喎。其實咧，即係覺得口感冇咁肥膩，但係食咗落去咧，始終係儲咗咁多脂肪，儲咗咁多糖嘅。今日就追月喎，食完飯漫步一齊去追月，咁咧就燒翻你食嘅嘢，咁啊最好啦。所以我哋幾時都話係食得健康，跟住做翻啲運動，咁你會更加健康咯。想減少浪費月餅，就要由源頭入手，下年唔好買咁多。至於月餅罐、紙盒、膠兜等等，就要做好分類，一齊攞去回收，咁就更加環保啦。